民街，其實都係美食街嚟啫，全部成條街都係食嘅，人流都好多呢度。肉夾饃啊，石榴汁啊。酥餅。豬爪。揾咗間呢間食嘢，係啊，都 OK， 都好多人。呢個釘釘麵係呢個，不過好似啲好似啲皮帶咁鬼闊嘅。咁呢個羊雜湯就加啲蘑落去啊！睇下好唔好味啊！呢啲即係有啲西北咁嘅味道，新疆嗰啲咁嘅味道。廣東新疆好味，買啲釘麵啊，康熙字典有冇呢個字咧？真係唔知喎，都唔知幾多筆畫呢個，即係幾多筆畫呢個？50畫都有喎。25蚊。25蚊一盒啊，好貴。